我哋依家喺邊度？錦上你依家係錦上路站啊？你哋一陣去邊啊？去農莊啊？好啦，我哋出發啦！拜拜。拍片咯！你想拍乜嘢啊？我想拍片咯。你想拍片啊？我依排都唔知有冇時間剪片喎。你想講咩？我想我數學比賽攞金獎，仲有證書。好啦，拜拜。我呢度都有燒烤。哦，你話泡泡就係咁樣。我哋辦晒手續同埋問晒嘢先，好唔好？小朋友可以買呢個套票。係。如果你哋唔釣魚釣蝦就30蚊入場。哦，好啊。係。唔釣魚釣蝦就30蚊入場費。如果釣魚釣蝦咧就50蚊支竿，就唔使入場。咁蝦咧係啦，蝦咧就必須要購買。咁啊魚釣完可以放生。哦，即係釣完蝦，如果點樣為之購買啊？我想9蚊1兩，1441斤，一定要買。哦，即係因為釣咗上嚟就係你㗎啦，所以一定要買。哦。魚就可以放翻落去。收費表如下。咦，可以露營㗎喎！佢燒烤呢度係咪任食㗎？係啊。都係任食嘅。唔係有每位有一水一汽水。咁咧就係啦，就要我怕會有轉就唔需要，所以一定要問清楚。咁但係就任食就冇蝦嘅。即係識燒烤係咪？即刻燒一隻蝦去？係啊，所以佢要嚟賣咯。多謝。咁啊蝦就要計錢嘅，釣咗上嚟就屬於你㗎啦。我呢個休閒農倉唔係好逼人嘅啫喎。落下先啊！我哋一陣啦，一陣間你帶我哋去睇下好唔好？哦，有個魚池仔，呢度有個釣蝦池，有好幾隻大頭蝦啦。有個釣蝦池，有好幾隻大頭蝦。哦，都唔係用魚餌嘅喎，你哋攞個勾佢上嚟就係㗎啦喎。我哋去睇埋其他地方啦。啊！呢邊有個看似嘅 VIP room 啦，咁啊有夾公仔機啦。依家香港任何一個地方都有夾公仔機㗎啦。咁啊呢個休閒農莊咧，有個真係我自己依家都覺得休閒嘅，因為都冇乜人。如果同平時去開嗰啲農莊咧，嗰啲就真係好誇張，人真係太多。呢度就可以擺燒烤爐喺呢邊啦，真係好休閒喎！喺個池塘邊釣住魚咁樣，燒烤又得，有個充氣水池，一啲少少嘅兒童康樂設施。哇！如果呢一棵樹，我諗夜晚黑應該好正。有啲曬，有啲熱啊嚇！兩位小朋友，哦，有個車場，兒童遊樂場區有個小型彈床啦，有波池啦，呢邊有洗手間，有沖身嘅淋浴間。佢話可以餵動物，有羊仔，有龜，啲龜喺裏邊。咁呢個休閒農莊咧就大致就係咁啦，有個草地足球場，但係就其實係擺2個龍門架嘅啫。咁就休閒嘅情況真係好休閒咯。原來係要勾佢隻腳先得㗎，頭先3勾到啦！加油啊！加油啊！
你終於釣到一隻啦，開唔開心？恭喜你啊！你又一隻啦。好啦。好呢邊。好啦，成功戰利品啦！我哋預備去煮蝦啦。OK。我哋預備煮蝦啦。好，阿妹又幫你。提翻先，呢個休閒農莊呢，燒烤都係任燒嘅。咁啊，嘢食嗰方面呢，就係依家影緊呢度咁多啦。咁啊，款式就唔算多啦，叫做食得飽你咯。雪櫃都有啲茄子啊、粟米啊、菜啊、番薯等等啦。搣住嘅，點啊？咩坐過嚟啊？好啦，影完張相我哋就搣蝦啦。OK， 今日好唔好玩？好玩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食埋蝦，我哋走啦，好唔好？拜拜。拜拜。臨走前最後一個節目啊，就係玩水啦。玩完水一陣間就換衫走啦。雖然係一個小小嘅水池，但係呢，佢有部打泡機，咁都小朋友玩就會好開心㗎啦。我哋今日玩到呢度啦，拜拜。可以嘅，俾啲鼓勵我啊 ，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